我覺得攝影嘅睇法就係留住嗰一刻咯，冇嘢可以俾到攝影可以留住嗰一刻咁好。攝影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係我嘅生活咯。簡單嚟講就，因為其實我無時無刻都影相嘅。對我嚟講咧，攝影就好似捕捉影像啦，咁可以將嗰個瞬間咧記錄低。攝影同曬製嘅關係，始終咧影相係最終係要出張相咧出嚟個感覺先至係攝影嘅。菲林個年代就我哋匿埋喺黑房咧，人哋唔知我哋做乜。喺黑房裏邊咧，嗱我哋通常嚟講咧就幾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校個 filter 嘅顏色啦，第二樣咧就曝光嘅多少啦，咁就啲去決定張相出嚟靚唔靚嘅。咁我哋好多時就要做呢個所謂 hold burn 嘅工作啦嘅手法啦咁樣。當年由菲林跟住就再轉數碼，到而家咧大家都用手機影相，攝影係普及咗好多。可以講一樣嘢，你影像係開始好泛濫咯。但係真正係要求或者出嚟一張係好嘅相咧，實際上要求嘅人係好少咯，或者甚至咧有好多人係唔知道咩叫一張好嘅相咯。冇咗嗰種好特色性啊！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啦，譬如你可能無時無刻你都見到蒙娜麗莎㗎，兩印刷品又見到啦，mon 又見到啦，手機都見到啦。咁但係當你真正去到羅浮宮見到嗰張真跡嗰陣時咧，你係好有感覺、好有感動嘅。咁嗰樣嘢就係啦，嗰樣嘢就係嗰種感覺。靚嘅相嚟講咧，就係要有層次，係啦，要帶俾觀眾有一種感覺，要去令佢投入。咁同埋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追求嗰種好多時咧係追求嗰種立體感啊！即係雖然張紙係平面嘅，但係我哋希望呈現到一個好立體、好 3D 嗰種感覺咯。影院將會展出30位攝影師嘅作品，裡面包括佢哋其中一個代表作或者早期嘅作品同埋最新嘅創作，一齊會喺雲咸街33號27樓展出。我今次個角色就係一個策展人啦。其實我都係想集合一班香港攝影師啦，同埋同阿賢係合作過嘅。咁呢個最重要方啦。同埋最主要係而家好多時咧，我哋成日都會喺個手機度睇相啦，或者喺個 mon 度睇相啦。其實今次點解要做呢個展覽咧？就係將佢放一張相，就係好似啲藝術品擺出嚟俾人哋睇。咁呢個都重要嘅，我覺得。今次展覽咧，我覺得就係好。即係可以喺同一個時間裏邊咧，集合咗30位唔同攝影師嘅作品咯，每個都有自己嘅唔同嘅風格咧，可以一次過啲呈現俾大家睇咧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機會咯。最主要咧，其實我哋會揾一班香港知名嘅攝影師同埋一啲前輩啦，同埋我哋揀選一啲後生啲嘅或者新進啲嘅攝影師。其實我哋想做一樣嘢，希望帶出一樣嘢就係一個傳承啊。咁希望攝影咧可以係繼續發展落去。香港咧，其實一個展示嘅地方咧，唔係咁多，展示嘅機會唔係咁多，咁所以我哋會揾一張咧個攝影師嘅代表作啦，即係可能好多人都見過嘅。咁另一張咧就其實係個攝影師你好中意嘅，但係好似冇乜機會發表嘅，咁樣變就都可以擺埋一齊咧，咁啊幾有趣咯嗰樣嘢。咁同埋嚟講咧，因為我哋會今次係用咗好多隻唔同嘅紙，每隻紙嗰個質感出嚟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會更加能夠呈現到嗰個作品個特性。其實希望觀眾就真係好認真去睇嗰張相咯，同嗰張相每個細節咯，去睇下個攝影師點樣睇個世界咯。攝影好中意用一個字眼叫刺點啊，即係裏邊其實有啲嘢乜嘢係觸動到你，有咩嘢係 cut 到你咧。咁呢個其實個人睇嘅嘢都可能有唔同。咁但係個攝影師就會將佢個即係對個世界嘅睇法咧，就放咗件作品度啦。咁你就可以去慢慢去，大家可能有啲唔同嘅溝通啊，或者唔同嘅睇法出現。今次同 Windham Social 嘅合作係愉快同埋充滿互動，我諗中間嘅互動咧，令到我哋對呢個展覽咧有更多深層次嘅了解，同埋對場地嘅善用咧係有更加好嘅發揮嘅。我覺得隱現呢個展覽咧，其實帶俾大家好多一啲回憶，或者一啲新嘅觀感，希望大家嚟到嘅時候咧，可以慢慢去欣賞呢個展覽啦，然之後從你嘅角度咧去睇翻香港，睇翻你中意嘅攝影視覺，然之後繼續去發展落去。